好，Hello，又到我哋嘅隨心講第二集啦。之前第一集如果大家未聽咧，可以翻去聽，就係講下我哋兩個究竟搞乜鬼，就開個 YouTube channel 嘅。係啦，點樣隨心講講啲乜咧？即係三姑六婆嘢唔通咁樣咯。好啦，今日咧之前就係講八婆嘢，我哋講是非。今日咧就係之前有透露過啦，今日係真係講是非啊！今次我哋就係講蘇怡嘅是非啦，就係有講過我哋話其實。人生有得揀，我哋嘅生活有得揀，想過好嘅生活有得揀，想過慘嘅生活有得揀，其實自己揀嘅。你嘅慘嘅生活都係自己揀嘅。咩料啊？咁搞錯！我相信你哋想訂，如果攞住電話聽嘅，想訂電話啦，一係就想熄咗佢啦，即係想講咩料？想揀個，我想講粗口嘅喂，係啊，跟住唔到，咁嘅生活。我話周身欠債，日日做到隻狗咁，都仲係自己有得揀，自己揀嘅，仲要日日俾老細鬧，有啲啲又簽唔到單，都係有得自己揀嘅，都係自己揀，唔係啊嘛咁樣咯。事實係噶，事實係噶。不如等阿 Sorry 講下嘅，其實即係點解會有得揀咧？而點樣去揀咧？咁樣樣啦，係咯。交嗯，個時間俾你講下你個故事，新鮮係啊，滾熱辣嘅故事。都係啊。其實今次就係想講關於工作啦，因為我都喺每個層面有時都會去顯化，因為我想去試驗自己個顯化能力有幾強，所以我有時都會做呢樣嘢。但係當然有時顯化未必係即時性，你要俾耐性咯。講最新鮮先啦，其他要陣間再諗下。你好似最新唔止一次噶啦，你好多係次噶。啊。不過我哋一路都冇講，登到而家先開個 channel 啫嘛。我哋成日都係自己諗咯，係啊，即係其實頭先我哋都係講話，本身喺度傾開就係講緊話疫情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嘅生意都係唔錯嘅，即係做咩都係唔錯嘅。咁咧而家其實我做寵物行業啦，如果有聽開我哋講嘢都大約知啦。咁我係因為好中意寵物，所以做呢個行業啦，做咗十幾年啦。咁而家真係大環境應該係每一個行業其實都比較差嘅，喺香港個環境。咁其實某程度咧，有時我都會被影響嘅，即係有時我都會諗，唉死啦死啦，出邊會差啦，越嚟越差啦，唔見底啦。特別係我成日會見客嘅時候咧，成日聽得多咧，我有時都同啲客講，唉有時見客見到個人都灰晒。跟住個客話，其實有時真係佢哋自己都唔係好想放負，但係又不其然會講咗，因為可能日常有憂心啦，即係個個老細做生意佢要揞錢嘅，咁佢又要顧交租啦、員工開支啦、啲貨啦，好多好多 K 框問題。直頭有個客都有潤過我，佢話即係我都話係啊，生意差咗。喂，佢話你打工啫，你好多嘢唔使孭啊，我係老細啊，樣樣嘢都要計數，我蝕嘅蝕多過你好多。咁明嘅其實，咁亦都我冇乜感覺，即係冇乜太大情緒嘅，因為真係有時同啲客個關係都好 friend 嘅，咁我覺得人有時呻下係正常嘅。咁不過我有時係發現我唔係即係點講啊？你越少聽啲客呻嘅時候咧，你反而咧喺逆境嘅時候咧，你條數都唔錯嘅。咁啊特別其實好似呢個月今次顯化嗰樣嘢咧，其實我冇諗過嘅，純粹真係做，因為今個月都比較忙啦，個同事走咗啦，pick up 緊佢啲嘢啦。咁我其實喺應該係六月嘅時候，咁我成日都屎忽痕，中意許下願，我會將啲願望咧寫出嚟嘅。我好搞笑，俾你哋睇下。不過我唔係寫願望，今次我喺公司嗰塊板未寫。咁我咧會覺得自啲溝下呢期好可愛啊，我就買呢啲板，跟住咧就喺公司擺喺度許願啦。咁我都神神地嘅，即係講真，條數都唔係幾 make sense 嘅。即係我本身做到嗰條數同我寫嘅願望係唔 make sense 嘅。起碼多一倍嘅，即係你以幾十萬變到百幾萬咁樣多一倍嘅，我寫嗰條數。咁我係覺得點解唔諗大啲啫？諗下你又唔會死嘅。如果我諗得細，咪永遠都細咯。咁我6月就寫低咗我要做嗰條數喺塊板度。咁我寫完就冇諗啦，因為我覺得其實都唔知有冇可能，咪試下咯，試下諗咯。咁點知啦？
突然之間今個月啦，今個月係今個月條數即係出緊上年，唔係上個月10月出吉上個月10月條數。咁啊喺我一個人自己做嘅情況下，跟住個大市環境係咁差嘅概況啦，咁係咁多年，即係我喺呢間公司唔係好多年啦，幾年4年到啦，咁係咁多個月入邊最好生意嗰一個月咯，即係唔好話好生意係條數最好咯，因為始終好多原因啦，又斷貨啊嗰樣嘢，令到呢個月俾你喺個數字上創造到好相近啊，唔止係6月做嗰個許願啊，我月頭已經又再做多另一個許願，咁我係over 咗我個預望，起碼10幾個%嘅。咁我係覺得吓，點解咁神奇嘅？咁當然即係應該咁講，我係做嘅過程入邊，我係冇去期望或者冇去每一日望住條數，因為一嚟啦，我公司配套比較即係冇乜配套啦，咁啊唔會每個禮拜或者每日你自己望到條數啦，咁。我又好懶，我唔會逐個客去數下張單幾多錢，每日去計。我唔係一啲好數字敏感嘅人，我係一啲好講感覺嘅人。咁就不斷有咪做咯，咁做好咗你自己個本分，咁點知出嚟個結果就不一樣咯。我成日有個信念就係你做嗰樣嘢係你要做好你自己啊，我覺得係。即係當然，可能我新手接手我同事啲客，我未必真係做得好好，呢個我都覺得有咁嘅可能性嘅。但係我就已經將即係我自己問心咧，我自己就盡咗自己嘅力去做好佢，希望滿足到每一個客人，或者可以迎合到佢哋，去了解佢哋嘅需要，或者幫到佢哋解決佢哋嘅問題。咁我係抱住呢個心念去做，雖然呢個月可能係新 pick up 啲嘢係有啲攰嘅，咁但係。我係冇去睇究竟我做完嘅有咩回報咯，反而係你將你想嘅願望，可能諗完之後你放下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出現咯，仲出現得比你更加即係 expectation 咯，你係完全冇預期或者冇期望到個結果係咁好咯，所以我覺得有時係個即係點解會有時咁得意，成日都顯化到唔同嘢咧？係因為可能我好相信我係會做到嗰件事啦。一嚟，二嚟我就係早知我諗完之後，我唔理我做乜嘢，但係我都會盡咗自己嘅努力去做好嗰件事。咁同埋盡量去享受咯。當然你俾客鬧唔會享受啦。咁但係你可以從中有一啲唔同嘅想法咯。即係可能。我都會呻，有時怨我老細啊嗰樣嘢，但係你會知道老細有老細嘅難處，有時老細有佢自己層面嘅諗法。咁我 sales 角度亦都有我嘅難處或者諗法，客亦都有。咁我有時係會換位思考去諗，其實佢點解會出現呢個狀況或者有呢件事情發生咧？咁你會多一份體諒咯。咁體諒完，你起碼呻少咗。你呻少咗，你就唔會不斷都係唔好嘅嘢發生，或者你淨係得個呻。你不如諗下，你有乜嘢可以做到，令到你可以創造更多嘅嘢翻嚟啦。咁我就有一日就係自己喺度，有時我都會同同事呻啦。你知翻工一定有同事一齊喺度鬧噶嘛？咁我哋兩個好搞笑，鬧完一輪，我哋兩個自己都平靜咗，好隨心，好佛，係因為我哋知道。你控制唔到呢啲嘢，咁我哋喺我哋層面做到啲乜嘢，我哋就由我哋做到嘅嘢入手。咁我就嗰下轉咗個念，諗下我有咩貨，我直接將我有貨嘅嘢可能睇一次或者寫一次出嚟，跟住就用呢個方式去同客溝通啦。咁你咪好清楚知道啊，你應該要賣乜嘢，或者你點樣去做咯。咁好似我同我 marketing 傾，我都係啊，我哋嚟緊可能以咩嘢方向，我哋而家有乜嘢貨，我哋就做乜嘢嘅推廣啦。冇嘅放低佢啦，唔記得啦，唔好諗啦，諗嚟都冇用，冇就係冇。咁我哋就不斷去諗一啲點樣令到嗰件事係改善到同做得到咯。所以我覺得一個信念係你係諗有乜嘢做到，而唔係喺個做唔到嗰個位置 loop 咯。所以有時我都話，可能生意唔好。咁
咁我有時同客即係 friend 嗰啲傾偈，大家都會去諗啦。啊，其實如果咁，你會唔會考慮下點樣去做一啲嘢，或者可能我會諗一啲嘅方向去問下個客有冇興趣咁樣去做咧？試下，因為你永遠唔試，你唔會知道有咩結果發生。咁所以就係你第一樣嘢就係唔好怨先啦，唔怨嘅時候，你係諗你做到啲乜嘢。如果你好多嘢都唔可以控制嘅時候，喺唔可以控制嘅範圍，你能夠做啲乜嘢咯？咁我覺得呢樣嘢就係你能夠做啦，你係要行動。你唔行動咧，得個諗咧，好坦白嘅，零嘅，係乜嘢都唔會發生嘅。但係你行動最少有一樣嘢會發生咯。咁但係結果係點，冇人知。但係起碼你做咗先咯。咁每一次我發現都係會有誒期望以外嘅嘢發生咯，即係點都有一啲得着嘅。就算可能好似我哋成日都分享唔同嘢啊，free Zoom 啊，嗰樣嘢其實都好得意噶。你中 enjoy 去做呢件事咧，可能有一啲嘅嘢係喺其他方面會俾翻你，未必 exactly 你啊諗住開個 Zoom 要 sell 人哋係點，而係你做緊你中意嘅，係咪你都講噶啦？即係好似而家我哋隨心講都係。唔知㗎，唔知有咩得着㗎，但係就係想傾下偈咯，講下咯，咁當有個抒發渠道乜都好咯。但係我哋成日都覺得，每一個故事或者每一樣嘢，其實都會有啟發咯。所以有時我都中意聽人講佢啲故事㗎，因為係一定有得着㗎。因為我覺得人生好似一本百科全書啊，你聽人嘅故事咧，你會吸收到好多，或者其實真係好似好多唔同嘅老細，有時佢哋都有一啲嘅思維，你係可以喺人哋身上學習咯。呢個我都幾中意嘅地方嚟㗎。係，多謝蘇怡嗰個詳盡嘅分享。即係我覺得聽落咧，有啲點咧係可能即係大家可能喺大家如果逆境當中，可能跑緊數唔夠數，年尾啦嘛，大佬要捽數噶啦嘛嘅時候，大家可以諗嘅。我覺得有一樣嘢係好重要嘅，喺蘇怡頭先佢分享佢身上揾到嘅就係佢話佢 set 咗個目標，佢要相信自己做到，同埋係唔諗太多啦，就係做啦，行動啦。即係我諗，對於好多人，你哋棘住嘅位，我好相信就係其實係呢兩樣，就係首先你許咗個願出嚟啊，但係你唔信自己得。我邊度咁好彩啊？我邊度咁嘅能力啊？人哋A 啊升咗職啦，我邊度得啊？我唔得噶，我唔得噶，我能力上唔到啊咁樣。即係其實明明就周同人哋講好想，但係其實咧就自己係個內心係唔相信嘅。即係好似我有個朋友突然間醒起，佢成日同我講佢想做少奶奶，佢係打緊工，打翻工嘅。跟住我同佢講一句：咁如果而家老公話養埋你啦，你唔做啦，你得唔得？佢擺明就係唔得。佢擺明係要自己揾錢，即係佢冇嗰個安全感，佢一定要自己有份工要賺錢嘅人嚟嘅。即係就算可能生啲小朋友嗰樣嘢，佢都一定係翻工嘅人嚟㗎，睇得出，一睇就知㗎啦，基本上。跟住我咪同佢講我咁你咁樣講有咩用咧？即係你成日同人哋講話，我好想唔做啊咁，但其實你都唔係心嗰句，咁你其實所有嘅嘢你都唔會顯化到，因為你個心同你嘅行動根本上係南轅北轍，兩個方向咁行。咁你個宇宙點幫你咧？係咪？係啊，係啊，即係明明佢可能係好想升職，但其實佢又唔敢講。我驚我話俾人知我好想升職嘅時候，但係升唔到又好瘀噶嘛，咁樣咁就話俾人知我想做少奶奶啦咁。哇！咁啊真係炒馬碟，真係炒馬碟。咁你究竟想點咧？咁樣咁宇宙想幫你都好，都唔知個法公幫你邊一樣啦咁樣咯。所以係真係要相信，同埋真係要由心嗰句。因為佢就係口不對心咯。係啊，不過好多人都係口不對心嘅，即係佢哋真係好驚講咗自己真實想法出嚟啊！即係佢好多人其實好怕坦蕩蕩俾人知，但係我就乜都講嘅，即係我都有時黐黐地嘅。我成日同我老細都係講好多黐線嘅嘢嘅。我記得你成嗰個，你頭先講過噶嘛？你嗰個目標係寫咗喺公司嗰個 board 嗰度噶嘛？即係老細都見到噶嘛？老細心諗，如果我係你老細，喂，捽仲唔捽你？嗱，你寫呢個出嚟噶嘛？我成大條道理可以捽你啊，咁樣咯。如果我係老細，係啊，係咯，我就係話，咦，你喺老細面前都咁寫啦，咁樣咯。係啊，我照寫個，同埋又冇乜嘢唔俾得人知，寫完做唔到，
又冇乜，即係冇嘢嘅，即係老細佢，我老細就好好嘅，佢當你發癲嘅啫，佢咪聽下你發癲。我成日話我要搵幾十萬一個月，係人工，係人工，即係我有其他自己嘢做啦。我成日話我要搵6位數字一個月，基本嘅開始嘅時候，我話啊，但係開始我慢慢，我有時同佢講啊，我發現30萬一個月我都未好有 feel，80萬差唔多啦，有感覺。我覺得吓，你發下癲冇壞噶，你覺得自己值得咪得咯？咁同埋可能真係有一日俾你有咧，唔理佢咩方式啦，佢有我即刻收啦。係啊，咁當然呢個可能有關於但係因為其他，唔信啊，唔信自己值啊。係啊，係啊，呢個就其他 topic 啦，金錢嘅信念啦，呢個真係關於係啊，金錢信念有好多嘢，背後好多底層嘅嘢，每個人嘅亦都唔同啊。呢個都可以遲啲講嚇，可能遲啲我哋 up 咗好多話遲啲講嘅 topic 啦。大家咧，如果有啲咩我哋唔記得咗講，唔記得咗咧，你話俾我知你想聽咩，我哋都可以講嘅。係，其實好多 topic 都可以講。係，同埋行動力啦，即係講完我哋要相信自己啦。第二就係行動力啦，即係我都好認同嘅就係、其實信，唔係，當然情緒係要揾出口，但係情緒嘅出口未必係信嘅。其實有陣時我哋覺察到，跟住接受咗佢，放低咗佢，我哋就可以行噶啦。係，我都學習緊呢樣嘢，即係唔係下下一有情緒到就揾人呻。我以前係會一樣係咁噶，但係而家都學習緊，有情緒到，即係遇到啲事情，唉，自己蠢咗啦。我通常就會好習慣就同佢哋呻嘅，同阿 Zoe 啊，同阿 Mimi 佢哋呻噶啦。大家諗下，其實我同我哋呻做乜啫？我已經蠢咗啦，我已經發生呢件事已經發生咗，蠢咗，我再去呻多一次，我又將個情緒又攞出嚟 loop 過，咁對我冇幫助，亦都阻住咗我啲朋友嘅時間，係咪？加強你自己個信念添啊！係啊，所以我就已經好少，即係已經盡量係即係發覺哦，覺察到做咗一件事，產生咗個情緒，啊係喎，跟住就放低佢啦。係啦，或者你覺得咩料啊，得唔得嘅係得嘅，即係只要你相信自己得咧，就會慢慢做到呢樣嘢。咁跟住就會少咗去呻咯。即係以前我打工時候都係噶，我個目標非常之明確，我要早收工，早啲放工，早啲翻屋企陪我啲狗。咁所以就唔講嘢，不斷做。其實係練習咯，透過練習係可以改變嘅。即係我都即係識我嘅人都知道我幾爆炸嘅。其實我個爆炸係好似爆叫咩？爆屎爆屎佢係啊，屎好似炮仗咁啊，一點就着，一下就爆。煙花都要啲時間啊，你炮仗。炮仗好快，一點啊，啪咁就爆。但係咧，爆完嗰下好快完。我覺得呢個都係好處嚟嘅，令我可以好快即係亦都係一個釋放啦。釋放完嗰一下，咁就去覺察翻自己，反思點解會爆呢一下咧，或者爆完你覺得爽咗嘅，咁起碼你會有個出口。但係之後就要再諗翻，其實係點解會有呢件事發生咯？亦都我會諗點樣去避免再有重複發生呢件事咯。當然有時我都即係有時人始終有掙扎，有時都會黑心嘅。但係對呢件事對於我嚟講冇好處嘅嘢，我係即係唔會做嘅。所以我反而覺得我要諗點樣可以令件事改善咯。呢樣嘢係你抱住一個咩信念咯？當然，喂，我要詛咒佢。其實我心想事成應該都幾快㗎，咁我更加唔覺得嗰個人值得我作呢個業啦。咁但係呢樣嘢係你越咁諗嘅時候，其實最終其實冇人有得益㗎。咁我覺得冇意思啊！做啲嘢係大家都係有傷害或者冇好嘅，咁其實做嚟做咩啫？咁所以真係反思翻自己點樣去改善嗰樣嘢，我覺得係最緊要咯。係，即係同埋要即係反思完行動咯，即係不斷行動修正，即係行動反思修正，不斷咁樣做呢啲重複，咁其實就會慢慢已經就會發覺啊，無意間就上咗呢個軌道。係啊，好多人成日都話好難改，好難改。你已經話咁俾自己聽好難改咯，你冇同過你自己講，其實你能夠改變咯。其實個世界每一日就係改變緊噶啦，但係
你唔接受，所以你咪話改變唔到咯。呢個遲啲我諗我哋先再分享，因為都好漫長啊，即係可能喺改變嘅路，其實真係都經歷好多嘢，或者都真係唔係改變唔到。我諗識我嘅人睇住我呢幾年都見到改變好大啦。咁當然有好多原因啦。咁呢啲可能喺日後將來我哋先再分享啦，因為都真係好長篇嘅。就算我睇住 Kitty 都係㗎，佢都一樣不斷去改變，不斷唔同咗㗎，所以冇嘢係唔會變咯。所以之後我哋可以再分享。係係，咁我哋今日分享住咁多先啦，下一集就到我講我好，嘅顯化故事啦。好啊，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